咁英國嘅夏天咧就差唔多過咗一大半㗎啦，咁好多人咧就種咗好多啲嘢啦，咁有收成啊，咁好似啲魚翅瓜啊、客長瓜啊、菜啊、蔬菜啊、生果啊都有種到嘅。咁我今年咧就冇乜點種嘢㗎啦，就種咗少少啲菜啊、少少啲筆數啊咁樣算數㗎啦。咁我朋友咧就種咗啲魚翅瓜，咁佢就送咗俾我嗱，佢送咗半隻俾我。咁呢半隻咧，其實咧都可以我哋煲湯，叫我煲湯俾我個孫女飲啦嚇。咁呢隻魚翅瓜都唔錯嘅，咁一半佢煲湯，一半咧就輪到我嚟煲湯。咁我今次落啲咩材料好咧，我就介紹俾大家啦。咁好簡單嘅啫，嗱，材料咧我就全部準備好晒㗎啦。嗱，首先咧就肉類啦。咁你煲雞湯得嘅，但係我哋多數係飲嗰啲豬骨湯啊、雞湯啊啲嘅。咁如果你要瘦肉啊、豬展都可以煲啊。咁我咧就煲翻啲豬骨嚇，我哋喺Chinese supermarket 度買嘅嗰啲豬骨，咁你可以一佢嚟煲湯啦，瘦肉都得嘅喎。咁跟住落咗啲咩材料咧？嚟睇下嗱，呢啲咧就南北杏啦、無花果啦、紅蘿蔔、粟米，嗱，跟住咧有啲咧就係個螺頭，咁你冇晒螺頭，屋企如果冇螺頭嘅話咧，你都可以落啲乾瑤柱啊，或者你唔中意瑤柱嗰陣味，冇都唔落都冇乜所謂嘅。咁咧就落啲淮山，我就落咗啲鐵棍，即係乾嗰啲鐵棍啦嚇。咁咧跟住咧就有啲就係我屋企舊年自己剝咗好多啲栗子，咁擺啲栗子落去咧就好似甜甜啲啊，俾細路仔飲都幾好嘅。咁所有啲材料咧，好似啲豬骨出水啦，嗰啲螺頭啊浸下啲水啦，浸水就淋佢一齊出水啊。紅蘿蔔咧就刨皮啦，切一嚿嚿啦。咁嗰啲粟米咧就前2個星期喺 Tesco 買嘅。佢1磅銀有2條，咁啊做緊特價，我就買咗好多翻嚟，斬成咁樣一嚿嚿咁樣，我就擺冰櫃㗎啦。擺咗冰櫃之後，幾時想日煲湯啊，或者想早餐食粟米啊咁樣，攞出嚟蒸翻熱佢啊，或者就咁樣煲湯都好方便嘅嚇。咁跟住有啲無花果，你如果冇無花果嘅話，可以落啲蜜棗都得㗎。我就想落啲無花果，嗰無花果咧就係 Costco 買嘅，咁一袋差唔多唔使10磅銀嘅。可以煲好多次㗎啦，啲無花果乾。好，材料就咁多㗎啦，跟住咧啲魚翅瓜咧就去晒啲核佢啊，去晒啲皮咧，就咁樣一齊嚟煲湯㗎啦。咁我陣間再影俾大家睇我點樣煲湯㗎，好唔好？好啦 ，everything's ready 啦，咁豬骨都出咗水啦，咁所有啲材料咧就快快脆脆可以擺晒喺嗰個煲嗰度開始煲㗎啦。咁魚翅瓜咧，我中意晏啲咧先落啦。咁跟住咧，將所有啲材料搞掂晒之後咧，就落晒啲足夠嘅水咧，就可以開始煲湯噶啦。睇下另一邊啊，咁魚翅瓜咧都處理好晒噶啦，擺埋一邊先。咁我哋就慣咗啲瓜類咧就好快熟嘅，所以啲湯咧就俾佢煲滾半個鐘頭後咧，先咧就落晒啲瓜類啦，好似魚翅瓜咁樣。咁魚翅瓜咧，佢可以咧就比較清甜啦，又可以補充水分啦，仲有少量嘅膳食纖維啦，所以咧都比較有益嘅。夏天飲咧就非常之好。咁我差唔多咧前後咧就煲咗差唔多成1個鐘頭零15分鐘㗎啦，咁就可以落鹽就飲得㗎啦。大家咧就睇到我好似有啲海參喺度，咁你唔使理會佢嘅，因為我哋慣咗咧就都煲湯又好乜都好，最後15分鐘咧就揼翻少少啲海參落去咧就咁樣食嘅。落埋鹽之後咧，我哋多數都會冚蓋咧，就俾佢焗多一陣間先嚟飲嘅。咁好啦喎，我哋開飯啦！嗱，今日咧有魚翅瓜湯啦，咁湯裏邊嘅食材都食得㗎。咁仲有咧就燜咗咧就薯仔燜雞翼啦。咁仲有咧就係煮齋嘅。咁簡簡單單咧有一餐㗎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今日咧就介紹到呢度，唔知你哋啲魚翅瓜係點樣煮嚟食嘅咧？多謝你嘅收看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